今次介紹嘅單位係喺北角半山雲景道富豪閣，實用面積係1042平方尺。今次項目客人全屋訂做家私比較多。喺客廳，我哋做咗一個白色噴漆電視櫃同埋木飾面裝飾櫃。喺飯廳，我哋做咗個酒杯櫃連儲存櫃，我哋亦都放咗一張圓形雲石飯台。設計師喺主人房做咗木飾面牆身，衣櫃做咗生態版飾面。主人房床尾，我哋做咗個橡木飾面電視儲存櫃。喺客房，我哋做咗升高地台做儲存。設計師將廚房門擴大，改造廚房趟門，隔離有個小型酒吧。廚房做咗噴漆飾面櫥櫃，吊櫃做咗白色噴漆，地櫃做咗卡其色噴漆。如果有咩問題，歡迎隨時聯絡我哋樂高設計。